點解咧？有啲企業咧能夠咧喺銀行度咧攞到啲零利率嘅貸款嘅咧，你哋信唔信有咧？嗱，香港咧真係有㗎，但係咧係蒙鳩人嘅。點解咁講咧？其實咧零利率嘅貸款到最後，跟住佢就會同你講話，我哋每一個月咧都會收翻你一個手續費嘅。屌，咁咪即係利息咯。其實利息呢個只不過係字嚟嘅啫，到最後銀行收你嘅錢幾多？呢個先至係最終嘅目的嚟㗎嘛，係咪？即係唔係好熟悉銀行嘅嘢，去到好極端嘅客戶咧，有陣時同我講㗎咩啊？而家銀行唔收我利息㗎，就借幾廿萬俾我啦咁樣嘅。我心諗哇，喺咁嘅嘢你噏得出嘅，你都真係好唔識嘢喎。見到呢啲我哋就其實好擔心或者好驚，因為你太過唔識咧，我哋好難去講清楚俾你聽。咁你淨係咬住話喂銀行話零利率咁樣。其實係冇意思。喂，但係佢每一個月收翻你0.5%手續費，我話俾你聽啊，0.5%手續費啊，貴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你諗下，一年咪6%，但係你每個月還緊錢㗎喎。如果係咁計，12%實際年利率喎，咁呢條數你又識唔識計咧？或者係呢條數你又知唔知咧？呢個究竟係咪一個陷阱咧？大家自己諗下。